八字實戰班，填寫你的旺財表格，主講人火貓無限老師。好啦，同學仔，其實咧，我哋一開始咧就要 download 翻咧，呢個論八字嘅Apps 咧，你可以用喺 Apple Store 或者 Google Play 入邊咧，揾翻呢個論八字。論八字咧，咁你就下載之後咧，就將佢開啟。OK，咁呢度咧就因為咧火貓有特別嘅設定，所以你去到打開咗論八字嗰陣時咧，咁麻煩你按照翻咧我哋呢個點點點，係咪呢個撇畫畫畫嚇畫一畫，跟住再去翻系統設置，嘅位置，跟住再行翻去，再揾翻呢個一般設置。跟住將呢個四柱顯示從左到右剔開佢，剔翻開佢，即係打開佢啦，變成藍色啦，係啦，咁先至會喺往後咧，我就會用呢種由左至右嘅方式，係啦，去運作嘅。好，咁咧，我哋用論八字嗰陣時咧就好簡單嘅啫，你打開翻嗰個一開始嗰個位置咧。論八字先打翻個名先，因為佢一定要有名嘅。咁你求其啦，男定係女？咁你入翻呢個年月日，跟住下面嘅時間。OK，有啲同學仔話啊，我真係唔知時間喎。咁你求其入一個時間就 OK 嘅啦。咁我就覺得你可以入22點啦，冇問題嘅。22點，即係我講緊呢個就係10點啊咁樣。OK。咁啊亥時啦，冇問題嘅。咁有個掣叫做全語鏡排，咁全鏡排撳完之後，佢就會排盤啦。咁佢先去到呢個細盤嗰度。咁細盤嗰部分咧，我就覺得咧，你先 cap 咗個圖先，cap 咗個圖先俾自己。嗱，cap 完圖之後，OK，記住啊，拉到最盡，見到年柱日柱時柱呢個位置。大運流年呢一版面啊，唔係命盤啊，係細盤。將呢個 cap 咗圖先，好啦，跟住再去基本嗰度，基本即係呢個基本咧，基本嗰度，先cap 咗上面嘅一個西歷嘅年月日時，同埋農曆嘅年月日時呢一 part 係啦，俾你哋做一個記錄嘅。咁呢度因為係屬於陰乾造，咁即係就係女性嚟嘅。如果係陽誒乾坤造係女嘅，乾係男嘅。OK，咁跟住咧，你就會睇到最下面嗰個五行信息。嗱，五行信息同埋五行分數呢一 part 呢一 part 一定要 cap 到嘅。好啦，咁已經做到呢個 cap 完咗晒呢個最基本嘅資料之後咧，我哋就已經有有資料可以填表啦。咁我哋睇睇啦，點樣填先？咁第一件事好簡單啫，我哋睇睇，咦呢個識填啦，呢個西歷同埋農曆，麻煩你填一填佢。跟住咧，你係屬於乜嘢啊？女仔啦，如果係女仔咧，元女，OK，元女。咁你嗰個日主係乜嘢啊？日主就係命主嘅屬性，就金啦。我哋寫辛金得啦。你唔好理佢陰金定係陽金，你直接寫辛金就得噶啦。咁屬咩啊？屬牛咯。咁你就知啦，屬牛。OK，咁呢度識填啦。跟住繼續日柱，日柱點咧？日柱我哋要做呢一個位。嗱，記住啊，日柱呢個位好重要，你要認得呢個日柱。
佢上面有寫嘅日柱呢個位，咁你將嗰個身同埋有，即係上同埋下呢兩個位置填寫喺入邊。咁你後面唔好理佢啦，因為呢個暫時你唔好理住先，因為呢度後面再講，OK？咁你就識填呢個哦，原來我身同埋有，OK？身強定身弱啊，好簡單啫，呢度已經有寫啦，咁你將佢寫翻上去，身強。好啦，格局喎，咁我格局點樣填呢？稍等啊，格局我點樣填呢？格局咧，我哋就係要睇翻嗰個最高分嘅，好嘅最高分，而且我亦都要知道翻佢呢個叫做月令啊，呢個係最高分數嘅位置，呢個月令呢個位置嚇，月令啊，月柱入邊嘅地，即係下面嘅地支，我哋叫做月令，OK？佢有個名叫月令，因為月令咧係最主要嘅命即係個命格個位置。嗱，我哋睇一睇啦，嗱，咦，原來屬土嘅20分喎，即係20分喎。但係咧嗱，正印冇，哦，原來有偏印嘅咋，咁我哋直接寫偏印格，OK？咁啊簡單啦，偏印格。梟神為主嗱，梟神其實因為佢簡稱為梟神啦，即係梟字，你睇嘛？佢哋都係要用一個字梟字，OK，所以我哋叫梟神。有人叫梟神，有陣時偏印格都 OK 嘅。但係我哋喺呢一度咧，我哋睇到係偏印格為主，因為佢有3分，OK，咁你直接就偏印格啦，OK。咁仲有乜嘢格啊？咁我話咦睇16分，16分喎，仲有一個16分，同埋呢個都係16分喎，都幾高下嘅喎。咁一個叫比肩，我哋睇3分啊嘛，比肩。咁我係咪比肩啊？OK，咁直接有一個食神，食神都係3分喎，雙官食神。咁我哋計最高嗰個啦，咁食神成3分，咁我哋就去食神啦。咁變成我呢個食神同比肩係次要嘅，OK，次要嘅。咁但係主要性主要嘅格局咧就係偏印格。嗱，呢度應該係清楚啊，照單執藥嘅啫。最主要睇呢一個位置啊，月令嘅位置，OK。跟住再睇翻呢個分數啊，分數20分高嗰啲咧，再睇埋佢正印定偏印，呢度 OK。嗱，你佢呢度應該清楚啩嚇？咁其實都係照抄嘅啫。嗱，跟住咧，我哋睇財星啦。哦，原來係正財偏財。原來佢正財偏財係屬木嘅喎。咁我就會入翻呢個木正財偏財。OK，我哋暫時唔好計佢分住先。OK，跟住食傷，食傷係咩啊？食傷就係頭先食神同傷官，咁係屬水嘅，係咪啊？係屬水嘅。咁我哋再抄埋，哦，呢個屬水嘅。咁啊，抄埋落去，跟住用神好簡單啦。用神佢有寫啦，用神係咩咧？好啦，用神亦都係抄上去嘅。我哋試下熒光筆啊，用神啊，我哋係木火，係啦，木火，即係代表佢木係咩啊？木咪係正財偏財咯，火係佢咩啊？正官七煞咯，你明唔明啊？火咪佢正官七煞咯，OK。好啦，跟住佢忌神，佢有寫啦，金同土，咁啊，你用其他熒光筆啦。好啦，金同土，嗱呢個土啦，呢個金啦，咁金同土你照抄上去得噶啦，冇乜問題嘅，
照抄上去。咁抄完上去之後，你咪寫乜？金係咩啊？金係比肩，比比比肩劫財，咁寫晒上去。咁土係咩啊？正印偏印，OK。咁啊，去到呢度，應該上一 part 呢一部分應該識填啩嚇，OK。好啦，繼續落去，我哋知道咗自己正印偏印，係咪自己用神同埋忌神？咁你就知道你應該用咩顏色啦，係咪？好啦，我哋用咩顏色咧？我哋第一件事就係用，顏色，我照抄啫嘛。OK，原來我係用木喎，木梗係綠色同青色，咁你咪抄上去咯。呢一站咁抄上去咯。跟住紅色，OK，因為我哋仲要紅色呢個部分，紅色咁我咪照抄上去。紅色係用咩啊？紅橙紫咁樣，OK，紅橙紫。咁方位啦，亦都係一樣嘢。嗱，你睇到五行屬木嘅東南係綠色噶啦嘛，我都係幫你 mark 咗一個綠色。仲有屬火，屬火咩啊？就係南方，OK。嗱，去到呢度呢個比較簡單啲啦，即係亦都係對應抄嘅啫，OK。咁繼續落去，我哋再睇睇。好啦，我哋嘅生命貴人即係天月貴人，天月貴人點樣睇啊？原來咧我辛金，日元係辛金嗱，日元係辛金，即係呢個係日元辛金啦。你因為日主咧已經係辛啊嘛，咁我呢度係辛金，OK，我係辛金，辛金即係邊一個啊？辛金，我哋睇一睇辛金係用邊一個咧？辛金就用呢一串啦，OK，呢一串啦，你就淨係睇呢一串啫。好啦，呢一串咧有乜嘢咧？就係原來我生命貴人係老虎同埋馬，咁我哋好容易揾啫啦。老虎人虎，跟住五馬，OK，呢兩個係你嘅貴人噶啦，你寫咗出嚟先，OK。咁跟住咧，你嘅事業貴人睇咩啊？睇年柱，年柱喺邊個位啊？我哋睇睇下，去翻頭一頁，OK。年柱嗱，年柱就係呢一個位啊，年柱嗰個天干，OK，就係呢個貴呢個記住啊，年柱啊，你要睇清楚個 title 係咩？年柱嘅上面佢係貴嚟嘅，貴水。咁貴水係咩啊？咁貴水我哋就要揾翻貴水嗰個位啦。咁啊，我哋畫翻出嚟。好啦，呢度原來呢個咧我年柱係貴水喎。咁其實我係我嘅貴人係乜嘢咧？屬蛇同埋屬兔。好啦，屬蛇屬兔啦，OK，清楚啦。跟住，我要揾埋六神喎。咁六神係點計啊？六神都係揾翻佢嗰個誒日元嗰個辛金。嗱，辛金咧，你會睇到咧，辛金用我哋睇睇，原來辛金佢對應個六神，原來係酉金嚟嘅。咁啊，酉金好簡單啫，酉金我就抄低佢酉金。原來點解頭先我寫自助六神咧？因為佢本身日柱就係酉金，唔係本身日柱就係辛酉啊，日柱就係辛酉，就係呢個位置啦，辛酉個位置。OK，辛酉個位置，咁我哋就將佢填咗落去，跟住寫自助六神咁樣。OK，自助六神呢代表好運嘅。OK，咁我哋嗱呢度應該好清楚噶啦吓。
咁我哋再向下一部分啊，嗱，我哋再睇埋，咦，我哋要睇埋因為發財咧要睇比劫庫同埋財財庫。咁我哋第一件事咧，喂，我哋點樣睇翻我嗰個誒屬於比劫庫係乜嘢咧？咁亦都係嘅，一定係用翻你自己嘅日元嘅日主啊個身嘅位置。咁乜嘢係佢嘅財財庫啊？咪財財庫先，比劫庫嗱，比劫庫先啦。比劫庫就係呢一個，因為呢個係比劫啊嘛，係佢有啊，唔係佢嘅丑啊，丑就係佢嘅比劫庫。OK，咁揾埋財財庫咯，財財庫係咩啊？未咯，財財庫係未啦。OK，財財庫係未啦。OK，嗱呢度應該清楚啦，呢係填對表嘅啫，揾翻你係屬於嘅日元對應翻佢係邊一個，你個比劫庫同財財庫。OK，嗱跟住揾鎖匙啦，鎖匙係點解咧？鎖匙就係用嚟沖嘅，沖或者破嘅，害都得嘅。但係我哋通常咧就係用沖比較勁啲嘅，破咧就係比較次啲嘅。咁我哋睇咗啦，哦，原來我呢個比劫庫係丑喎，咁我比劫庫係丑，咁所以我如果要沖開佢，咁我係咪要用個未啊？咁呢度有所以我就寫咗丑未沖，所以個未就係個鎖匙。咁亦都有一個破佢嘅呢個辰咧就用丑辰破啦。咁呢個亦都係佢破佢嘅威力就差啲嘅，沖開佢又威力勁啲嘅。OK，嗱呢度清楚啦，呢度知道刑沖破害嗰部分。咁跟住咧，我哋再睇下財財庫，原來財財庫係未嚟嘅，未嘅鎖匙係乜嘢啊？OK，未嘅鎖匙我哋揾翻佢呢一度，原來未嘅鎖匙係用翻丑喎。OK，所以丑未沖同佢上邊一樣嘅喎。OK，跟住佢破咧就用戌啊。OK，未戌破。OK，未戌破。OK，咁呢度直接抄落去得噶啦。所以我哋最主要咧就係睇翻誒佢個鎖匙係邊個咁樣。OK，呢個鎖匙係邊個？OK，係啦，而家我哋都揾晒佢個鎖匙出嚟，用嗰個顏色嚟轉一轉啊。好啦，佢嗰個鎖匙，呢個係佢個鎖匙，係啦，你睇唔睇到？睇到晒啦，呢個就係佢嘅鎖匙啦。OK，好啦，去到呢度已經填好晒所有嘅嘢啦喎。OK，咁你而家想睇咩咧？我哋睇睇。好啦，我哋而家睇睇就計分數嗰部分。我全部填晒啦，但係我分數點樣計咧？嗱，其實好簡單嘅啫，因為咧嗱，而家我簡化咗，唔好叫你自己計啦，因為用翻呢個計要計40分咁樣等等嘢好麻煩。咁點樣啊？咁我哋直接用翻論八字入邊嘅俾你嘅分數嗱身強嗰部分，嗱五行嗰個講緊身強弱嗰部分咧，我哋嗱你見到咧嗱統一咧嗱身強弱嗰度統一乘翻1.89。OK，1.89，即係好似嗱佢身強36，咁36乘翻1.89，唔要小數點，咁其實已經係68嘅咯喎。咁呢個直接
填上去68啦，好簡單啫，填68嘅身強，即係好強噶啦，身強，因為我哋50已經好強，已經算身強啦，咁68就好強噶啦，咁跟住咧，我哋再睇翻十神，十神要填分數嘅部分，就係講緊呢啲金木水火土呢啲部分，咁我哋按照呢個表入邊。如果按照木嗱，第一個木啦，木就係正財偏財呢個八，咁呢個八咧統一啊，即係十神嘅顯示咧，統一乘2.88，統一乘2.88嚇，統一乘2.88，跟住好似8乘2.89，原來唔好意思，2.89啦，我哋咁啊統一翻啦，2.89。咁啊，乘咗出嚟之後咧係24分，咁啊，亦都係好似我計出嚟嗰個24分，係啦，一樣。咁24分其實夠唔夠數咧？佢一定要補翻到40先至合格嘅，OK，先至屬於有機會變成財旺咁樣。跟住食傷咧，嗱，好似我睇下食傷，食傷係44，咁其實食傷就係講緊個16分啦。咁食傷係16分乘以幾多啊？2.89，好啦，2.89其實就係44分，差唔多噶啦，都係44分噶啦。雖然呢度全部填好晒啦，咁 OK，咁仲有個比劫庫啦。比劫庫呢個計法48分，一樣嘢。比劫庫喺邊度啊？比劫庫我哋係原來呢個16分呢，比劫就係呢個位啊，16分嘅位置。咁呢個16分位置乘翻出嚟都係44分。嗱，呢個你唔使太過在意，因為44分已經合格噶啦。一般嘅嚟講攞16分就已經合格噶啦。咁呢個44分嚟嘅，OK，44分。好，咁嗱，跟住你會睇到財富就對應嗰個財星個24分，OK，咁比劫庫要重新計過一次，咁啊揾翻比劫嗰個呢個係16分，咁乘翻2.89，咁你就會計到嗰個結果出嚟啦。咁我睇睇去到呢度應該係講晒噶啦，咁你應該都會呢度點填吓，知道嗰個分數點計，跟住再嚟一個深少少嘅，就係我哋睇刑沖破害啦。我哋刑沖破害嗱，而家我嘗試將呢一個複製翻呢一度，好啦，刑沖破害嘅位置，好啦，我哋呢度多咗個刑沖破害地支個位置啦。咁我就想睇啦，到底我個生命嘅貴人咧，虎同馬，咁我應該用我兩個有冇沖咧？OK，有冇沖咧？咁其實我哋睇睇，我睇下，如果我五嘅話，五有乜嘢啊？五咧有子午沖，稍等啊，有子午沖，OK，仲有咩啊？丑午沖，唔係丑午害，仲有呢個辰丑破。咁 OK，咁如果我用五嘅話，我哋要睇一睇我哋自己嗰個地支啊，即係呢啲年月日時有冇呢個被有冇
破害咧，咁我發現咧就係丑同埋午咧係相害嘅，所以咧我哋只可以用老虎。OK，咁另外啦，咁而家我蛇耳啦，己邊個己啦，OK，咁同埋卯啦，卯兔啦，咁到底卯兔有冇刑沖破害咧？嗱，你再睇睇己先，唔係巳啊，sorry，巳，哦，巳咧有呢幾個，我哋畫晒出嚟先。咁發現個巳咧，哦，原來有相沖嘅，因為你同時柱嗰個害相沖咗，所以蛇唔用得吓。跟住卯，卯係咩啊？卯酉沖，跟住卯辰沖，卯辰害，卯午亦都破。哇！咁所以卯酉沖以外都唔可以用喎。咁蛇頭之前我睇咗，原來仲有個己亥沖，所以咧連蛇都唔可以用啦。咁所以你嘅貴人就只可以用老虎。OK，好啦，大概今次咧就因為比較倉促少少，即係所以咧就會有少少唔係咁完整。但係我又希望同學仔咧可以填好自己嗰份表，去迎接咧我哋第3堂嘅風水嘅課程。咁暫時係咁先。咁如果真係喺你哋填寫嗰度都係有疑問，即係填完之後唔識嘅可以留空佢先，你可以到時候填好晒。唔知嘅俾翻火貓老師，我再會提醒幫你查核有啲乜嘢你做錯咗嘅。OK，咁今日暫時到呢個為止啦。咁希望幫到你哋。